佢係節目效果定係真係咁㗎？我個樣都係被摧殘。好。呢個和服雪地煙花相咁。你而家要做咩啊？出邊啲積雪啊，估下我要做咩？你真係唔着翻件褸啊？我準備閂翻窗噶啦。知我點樣上翻嚟？我上唔翻嚟。你唔好爬上我哋張床度，我求下你啊！咁你行翻去門口入咯。冇着鞋啊！啊，今日超大雪啊 ！Oh my god！佢仲要嗰啲雪係勁厚咯。而家開始我哋 day 3嘅行程。今日第一站咧就係會去玩狗狗拉雪橇。Hello， 早晨。好得意啊！大家呢度有馬。Hello。佢係節目效果定係真係咁㗎？喂，唔好扮嘢喎！玩完啦，呢個狗狗拉雪橇，我就係 feel 到我擘唔大隻眼咯，因為太大雪嚟睇下。大家啱啱咧落咗車玩狗狗拉雪橇啦，出邊係超級大雪咯。啱啱我哋就喺度講話，如果今日滑雪咧，一定跌落地都唔痛，因為出邊啲雪積到好厚好厚。而家揸車咧個能見度極低，因為真係超大雪，全部嘅攝影器材全部都淋晒雪啦。跟住而家勁驚佢壞啦，因為啲雪去咗暖啲嘅地方，佢就會溶咗變水喎。所以一上到車第一件事就係抹我啲相機，係咁誇張咯，各位，因為佢係大雪到能見度極低咯。我個樣都係被摧殘完。好。呢個走咗係，打塊面紅晒。佢話呢個係做 facial 啊，收細毛孔，好多。哇！即係睇下條頸咁樣。哇！我袋啊！唔係啊，呢個位。呢個就係日本嘅雪地入邊嘅麥當勞啦，咁多位。日本嘅麥當勞，呢個就係日本限定嘅奶茶批。俾觀眾睇下先，佢係有嚿好似啫喱咁樣嘅嘢喺入邊，佢唔係溶嘅喎，我以為佢係流心咯，唔係佢唔係難食嘅，但係唔稱得上好食嘅嘢。佢個奶茶味係好甜嘅奶茶味咯。我覺得呢個都 OK 喎。唔係，即係佢唔係難食啊，係啊，佢 OK 嘅，但係佢唔係好食咯。認真嗱，我覺得呢杯嘢咧，士多啤梨味咧就好似藥水味嘅。呢個真係我第一句係點啊？樣子説明一切。我用樣子説話。究竟我係咪亂食大師咧？其實我覺得 OK。咁你俾錢買多個，你買唔買？買。見呢個日文嘅翻譯機。話說而家就 set 緊頭啦，因為今日咧係會影呢個和服雪地煙花相，咁所以咧佢哋就專登 book 咗去呢個美容室咧幫我哋 set 頭同埋化妝。今次係玩完個香蕉船之後，成個頭咧係亂到黐線咯，因為成頭有雪啦，跟住塊面又係雪啦。而家準備搽啲金箔落個頭，喂，睇下。一搽個和服咧，勁誇張，你睇下皇太后。哇！一嘢瘦翻晒。我而家着咗和服啦，着咗9個字，連埋化妝係 total 2個鐘咯。因為我哋今日要影呢個雪地和服嘅煙花相啦，跟住佢哋而家就實地視察緊，因為我哋就咁着住件和服係非常之凍。喂，阿經理人小姐，我想講你個 DJI 個殼你係咪唔要啦？佢經歷咗一程車啊，佢冇跌到啊，我仲買咗2個鏡片㗎喺入邊。
啱啱已經影完和服雪地相啦，而家轉場去咗一個神社度，但係要等佢天黑少少先影到啲煙花相，所以而家我就決定自己出嚟影下先。呢度就係富良野神社啦，哇！今日落好大雪，好靚。用暖包一定要小心，但我黐咗喺件 heat tech 上面，跟住直接幫我辣熟咗啲肉咯。我唔係史上第一個用暖包用到辣親自己嘅人。買咗支燙傷膏，而家上車搽先。而家到咗食飯時間，跟住揾咗喺富良野其中一個 shopping mall 啦，就叫做 Furendo Marché。佢喺富良野市區入邊嘅，所以咧揸車過嚟好近啊！啱啱2分鐘就行咗過嚟。原來呢個 Furendo Marché 咧喺正富良野嘅 JR 站隔離啦，咁即係無論你搭車定係揸車過嚟都係好近啦，因為佢喺正個市區。我屋企 exactly 有一支咁樣嘅嘢咯。Everybody first ice cream 你做 creator 真好辛苦，我都係嗰5分鐘未咬啖，佢係咁追住我問我唔怕第一啖啊，我呢邊走噶啦大佬，好食啊，就係呢個感覺啊，有冇人明喺雪地食雪糕嘅感覺啊？上車啊，你等咗我哋好耐，我真係走，我真係走啊！我哋為咗食呢個 dinner 等咗56分鐘。首先啦，其實富良野咧喺北海道入邊嚟講咧，唔算真係超多嘢食啦。我諗最多嘢食應該係札幌嗰邊。富良野嗰啲餐廳咧係好早就閂門啦，所以咧剩翻夜晚我哋食 dinner 可以揀嘅餐廳咧係冇乜嘢揀嘅。咁咧就揀咗一間喺 Google 評分咧都幾高分嘅，有4.5分嘅一間拉麵嘅鋪頭啦。結果我啱啱等到直接瞓着咗啦，因為我哋等咗56分鐘，我哋都係未到齊嘅。而家5個人咧就係到咗3碗嘅啫，但係都唔理啦，我要食咗先，因為超級肚餓。然後咧佢係有一個 miso ramen with burnt miso flavor， 跟住入邊會有啲八爪魚啦，有啲帶子，即係海鮮咁樣。燈就係呢個。其實係好食嘅，但係我又好想打擊大家咯，覺得佢似唔似出前一丁嗰個麵豉湯味？上個食完。係啊，有啲似出前一丁麵豉湯味咯，但係係好食嘅。即係雖然我覺得佢好似出前一丁麵豉湯味啊，但係你知唔知 Google 評分上面嗰啲評論咧係好誇張，因為係上面清一色都係讚呢個拉麵咧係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拉麵。我覺得性價比已經高過琴晚嗰間㗎啦，大家接受下啦。最多一陣再去羅神食過。食完呢個4.5分拉麵，大家都係帶住一個失望嘅情緒。我哋喺 Daiso 發現咗好 Q 啊，北海道嘅雀雀。因為咧呢個袋睇落係咪好似好廢，唔知裝咩咁樣？但係唔係㗎，你可以將佢勾喺你個包包度，因為佢係咁樣拍掣，可以扣住啲袋㗎啦。咁裝啲咩啊？你可以裝呢個 AirPod 啦，鎖匙咯。唔係，最緊要係都可以袋啲唇膏，好 Q。跟住我仲買咗藍色做手信俾。但係個重點係200 yen，即係10蚊港紙。好啦，大家喺下面留言呢個究竟係應唔應該買啊 ？Oh my god！ 得一買，救命！買咗300 yen 嘅士多啤梨。但我哋嚟到 7-Eleven，下一站我哋就會去 Lawson， 下一站就會去到呢個 Family Mart。先跟我哋嚟第一站先啦。買咩啊？我想問。大家介紹七仔一定要食嘅係咩咧？生果 milkshake。好，我哋行啦。連七仔就係要飲呢個。我飲 berries and yogurt。我都飲 berries。佢癲咗啊！咁多位，佢癲咗啊！佢連71都要發癲啊！救命！佢71都要拎籃啊！究竟係發生咩事啊？6點鐘就冇人行街，我行咗成日行咩啊？我買出嚟又買咩啊？push 啊！請問好唔好飲咧？呢杯 green smoothie 有咩感覺咧？菠蘿味好重。又幾好飲。咪咯。Cheers！ 第一站七仔。成功。第一個七仔。成功。